我見即係啱啱 JK Sir 都講話，其實中長線睇好啲車股㗎嘛。冇錯。咁但係咧，如果我哋真係想儲貨啦，咁我哋而家用呢個 short put， 咁即係博佢有機會接貨，又 O 唔 OK 咧 ？short put OK， 亦都覺得嗱 ，short put 呢個好處係咩咧？譬如而家咧。有些人 short put 咧嗰個嘅好處就係佢橫行同埋升，你都贏錢。咁自然有佢嘅缺點，就係其實咧有時股票大升嘅時候，你係賺唔足噶嘛。即係 short put 就係贏就有限，係啦。咁但係咧，如果你話以股票嗱，比起指數咧，如果大家係第一次做 short 咧，我自己誒一個教學嘅分享咧，我都高度建議係 short put 股票好過 short put 指數嘅。因為點解咧？你 short put 指數一嚟咧，其實佢嗰個回報係高啲嘅，但係亦都代表佢個風險高啲啦。一個睇唔啱市咧，佢跌落去嘅話咧，你短期嗰個虧損指數可以幾犀利嘅，咁所以咧係進階啲嘅東西。但係股票有乜唔同呢？因為佢牽涉接貨，指數唔牽涉接貨嘅。我 short put 股票，我睇錯，我呢個月輸錢，一結算咧就冇咗錢嘅啦。即係即時就體現虧損。你如果下個月你唔係話重新買翻佢升咧，就冇你份嘅啦。但股票不同，股票是一間公司，我們即是分析了它現在的股價，即叫做有沒有水位，未來有沒有前景，有前景的股票去到接近跌的尾聲，你不是個個都留到底呢？這個時候開始用來 short put 儲股票，一些強的股票其實我自己覺得是好過買正股。為什麼？因為你買正股你一定要升才贏到錢嘛。如果你 short put 的話，那個月它橫行你又贏錢，如果它微跌的話，它就便宜過你就買股票，你收了期權金嘛。所以其實呢，在接近熊市的尾聲開始 short put 做股票呢，是相對就買正股是更加穩中求勝的。當然唯一缺點就是，如果買一隻股票它爆升20%，你 short put 可能賺盡就是那幾個%，這個就是它那個沒那麼優勢的地方。這個都是視乎，係咯，同埋視乎翻本身嘅策略。如果大家係一心想儲貨，即係擺好耐嘅，咁可以 short put 啦。咁如果大家係想搏過去一爆一下嘅，咁啊 long call 啦。咁同埋係個資金同時機嘅配置啊。short put 應該點用咧？我覺得作為一個散户普羅大眾咧，喂，即係個資金唔係好多，咁喂每一蚊都係好重要嘅彈藥嚟噶嘛。咁係人都想啊，譬如我有30萬最低位搏曬入去，但係。呢、这個咁樣嘅時機去到判斷，其實係自己即係要求過高啊，亦都不切實際。咁所以咧，去到你覺得有信心嘅低位，你好想買，但係有猶豫嘅時候，你就用 short put， 因為呢一個就係偷步嘅最好嘅方法。嗱，一嚟你入咗個市場，睇錯嘅佢對你嘅懲罰係減輕咗嘅喎，輸嘅輸即係雖然輸唔你話叫無限，但其實佢係同買咗正股一樣啫嘛。呢個第一，第二就係咧橫行都有得贏喎，即係唔使啱都贏錢喎，係啦。咁所以以偷步嚟到講，佢係一個好好嘅策略噶啦。同埋咧，有時你亦都可以咁做噶嘛。譬如，我覺得今日我想入股票啦，我有10萬蚊嘅本金想擺落去啊，但係我都幾肯定嘅，70分咁啦，即係唔係好肯定咧？咁你可以一半一半啊嘛，一半買正股，一半買 short put， 呢個就叫穩中求勝啦。即係千祈唔好貪心，就係覺得一定要 all in 啊！我覺得升全部買升，跟一跌嘅時候咧，你又變咗嗰個利潤冇辦法去到，即係個風險冇辦法去到分擔咁咯。